究竟開一間店咧要留幾多錢先係啱嘅呢？有方法。好啦，開一間店究竟要留幾多錢先叫正確呢？有啲人咧就好大件事嘅，因為佢開完間店咧，如果間店冇生意咧，原來佢係冇多餘嘅資金去營運嘅，咁就好大件事啦。因為可能咧你就會將一啲嘢咧係減價啦，甚至乎可能咧已經係擔心同埋唔租啦，又或者可能咧喺軍心裏面咧就已經係大家已經開始散散地啦。嗱，一般咧最佳嘅方法咧就係我哋創業嘅時候咧要預留6個月嘅資金作為咧我哋嘅後備基金。6個月嘅資金嘅概念咧係點解嘅呢？即係話如果6個月裏面1毫子生意都冇嘅話嘅，我哋能夠交租同埋出到糧呢兩樣嘢就夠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喺生意裏面6個月裏面你都唔能夠交租出糧鬧交嘅話，其實你公司亦都正式結束。但係一般嚟講呢，我哋統稱6個月呢係啱啱好嘅。呢一個呢係讓到你哋呢更有信心去前進，同埋呢喺軍心裏面呢係唔會咁容易咁樣去散亂，同埋呢佢可以呢令到你唔會好心急咁樣馬上將啲價錢啊落咗佢啊，或者可能你會覺得自己嘅策略係錯啊，一唔得呢就要即刻轉，對你哋嘅幫助係好好多啊。總之記住6個月，喺留言區話俾我聽，究竟你嘅備用資金究竟仲有幾耐捱得到呢？好片記得分享及留言。